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 Imperial Dragon 英國睇樓台。如果大家想喺倫敦揾一個適合長線收租嘅屋苑，就要留意一下今日我哋講解嘅屋苑啦。呢一度嘅單位嘅租金回報率係可以輕易超過5%嘅。咁過去5年平均呢一度嘅租金升幅都有超過30%。咁所以如果想長遠有好穩定嘅被動收入嘅人士都可以留意一下今日講解嘅呢個屋苑 Colindale Gardens。咁呢度係有3大優勢嘅喎。第一啦，就係行路2分鐘就可以去到 Colindale Station 噶啦。咁只需要坐地鐵20分鐘就可以出到去倫敦市中心松溫。第二啦，就係附近已經有齊中超、酒樓同埋亞洲美食廣場嘅。第三就係屋苑所在嘅巴勒行政區係有非常之優質嘅校網。好啦，大家如果想了解更多嘅話就千祈唔好行開。咁同埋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影片啦。而家就會帶大家睇一睇倫敦過往5年租金嘅變化啦。咁倫敦平均嘅租金喺2019年嘅時候大概就係1700磅一個月啦。咁5年之後去到今時今日2024年尾其實個租金已經係上升到2200磅一個月㗎啦。咁所以總升幅係有成30%嘅。咁假設啦，未來5年嘅租金升幅係維持喺30% 嘅話咁去到2029年尾每個月嘅租金平均嚟講就會去到成2850磅一個月㗎咯。接住落嚟就嚟到 Rightmove 啦，咁就會同大家睇一睇Colindale 而家市面上嘅1房同埋2房嘅叫價啦。咁首先就會帶大家睇咗1房先嘅。咁1房普遍嚟講都係介乎於1700至到1800磅一個月嘅。跟住就嚟睇下2房咯喎，2房就會係介乎於2200啦至到2400磅一個月嘅。好啦，咁而家就嚟同大家睇一睇 Colindale Gardens 嘅交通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畫面上我哋只需要步行2分鐘就可以去到 Colindale Station 噶啦。咁喺呢一度就會有 Northern Line 呢一條線嘅。咁我哋坐呢一個 Northern Line 嘅話只需要4分鐘就可以去到 Brent Cross， 20分鐘就可以出到去松溫嘅 Euston， 24分鐘就去到松溫嘅 Tottenham Court Road， 26分鐘就可以去到唐人街 Leicester Square， 咁同埋30分鐘就可以直接去到 Bank Station 噶啦。咁呢一度就係倫敦嘅金融城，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其實 Northern Line 呢一條線整體嚟講都係好方便嘅，因為佢係可以去到松溫大部分主要嘅地方。Colindale 嘅配套設施其實係相當之完善嘅，咁亦都係點解咁多香港人都選擇嚟到 Colindale 呢一度定居。咁我哋首先睇翻啦，喺 Google Earth 上邊呢一度就係我哋 Colindale Gardens 嘅位置啦。咁講翻啦，我哋其實行翻過嚟呢一個 Colindale Station 係只需要2分鐘嘅啫，喺呢一邊。咁相當之方便啦。咁同埋喺呢個站嘅隔離就已經有一間超市，就係叫做 Co-op 嘅。咁同埋大家可以見到呢一邊亦都會有啲餐廳啊、咖啡室咁樣。咁所以行翻過嚟都係好近啦。跟住我哋可以睇翻啦，嗱，我哋屋苑特別係金一期嘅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可以行翻呢一條路過到嚟呢一邊你已經可以揾到一間日式超市噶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嚟到呢間日式超市嘅話你可以買到一啲，比如話係壽司啊，一啲港式嘅零食啊，日式嘅零食，甚至乎係關東煮，你都可以喺呢一度揾到嘅。咁同埋喺呢一個日式超市嘅對面就會有一間叫做 JM Oriental 嘅酒樓啦。咁有時如果約朋友上嚟飲茶嘅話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咯，因為喺我哋屋苑對面嘅啫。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屋苑嘅位置喺呢一邊啦。咁其實我哋只需要行大約10分鐘就可以嚟到呢一條大街噶啦。
咁呢條大街有啲咩咁特別呢？嗱，首先呢，就會有一間中式超市喎，咁就係叫做龍鳳行嘅。咁你基本上呢，所有你嘅日常所需嘅一啲亞洲嘅食品呢，你都可以喺呢一度揾到嘅。比如話係海鮮啊，一啲肉類咁樣，咁咪相當之方便咯。甚至乎菜你都可以喺度揾到嘅。咁跟住呢，我哋如果你係唔 prefer 自己煮嘢食嘅話呢，隔離呢仲會有一個亞洲美食廣場添嘅，咁就叫做 Bang Bang Oriental Food Hall 啦。嗱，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嗱，其實呢一個美食廣場裏邊呢，係會有超過20間餐廳嘅喎。咁你可以揾到星馬泰、日韓、港式嘅餐廳，都會可以喺度揾到咯。咁對於一啲唔中意自己煮嘢食嘅朋友呢，住喺呢一度呢，都係十分之方便嘅。好啦，咁同埋咧，另外咧講翻啦，呢一條街咧，除咗有中式超市、亞洲美食廣場咧，亦都會有一啲當地嘅超市，比如話喺呢一度有間 Asda 啦，隔離咧亦都會有間 Aldi 嘅，咁甚至乎你亦都可以揾到一間 Starbucks 喺呢一邊咯，咁啊非常之方便。好啦。咁你至於你可能會問，咁商場呢附近會唔會有商場啊？咁其實呢，我哋由 Colindale Station 呢，只需要呢係坐2個站呢，就已經可以嚟到呢 Brent Cross Shopping Centre 噶啦。咁呢一間呢，其實已經屬於係西北倫敦呢一個最大型嘅商場咯。咁佢裏邊呢係有超過120間商店同埋餐廳嘅。另外啦，其實咧喺 Colindale 咧都有一個幾特別嘅地方嘅喎，咁你就係可以喺度咧揾到一個叫做 Royal Air Force Museum London 嘅地方，咁就係皇家空軍博物館啦。咁都好適合咧，大家如果係一家大細嘅話咧，就可以嚟到參觀一啲咧舊時，比如話係2戰嘅時候、1戰嘅時候嘅一啲戰機咯，咁都係一個幾特別嘅地方。學校方面呢，咁我哋 Colindale Garden 所在嘅班納行政區呢，其實係倫敦呢數一數二出名嘅好校區嚟嘅。咁所以呢，我哋屋苑呢，其實步行10分鐘左右嘅時間呢，就已經會有4間 Good 評級或者以上嘅學校噶啦。咁首先呢，我哋就睇一睇第一間先啦，就係呢一個叫做 Blessed Dominic Catholic Primary School。我哋只需要咧步行11分鐘就可以去到呢一間學校噶啦，而佢嘅評級咧係有 Outstanding 嘅。跟住我哋再睇多一間小學啦，就係叫做 Colindale Primary School。我哋步行14分鐘咧就可以嚟到呢一間學校噶啦。咁呢間學校嘅評級咧就有 Good 嘅。跟住咧，我哋就嚟睇一睇中學咯。我哋只需要步行13分鐘就可以嚟到一間 Good 評級嘅中學，就叫做 St James High School 嘅。跟住我哋再睇多一間啦，咁我哋步行14分鐘呢，就可以去到另一間呢 Good 評級嘅中學，咁就係叫做 Sarah Sims High School 嘅。另外啦，我哋喺 Colindale 呢亦都會有一間私立嘅學校啦，咁就叫做 North London Grammar School 嘅，咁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啦。咁由我哋屋苑嘅話呢，只需要步行16分鐘呢，就可以嚟到呢一間學校噶啦。Colindale Gardens 呢一個屋苑呢，一共會提供超過3000套嘅住宅單位。咁而家呢，最新呢一期就係叫做 Darshire House， 咁呢就會分別提供1房同埋2房嘅。1房售價呢就係40萬磅起，2房售價就係53萬磅起嘅。咁預計呢2025年嘅第2季呢就會收樓噶啦。咁呢一度嘅會所設施呢，亦都係非常之齊備啦。咁包括就會有健身房、禮賓服務、大型公園。同埋咧，仲有一個小學添嘅。好啦，咁而家咧就會帶大家咧睇一啲正喺度發售當中嘅單位啦。咁首先咧就會帶大家睇一個最入門嘅1房單位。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位於2樓嘅，售價咧就係402500磅，室內面積咧就有591尺嘅，而個朝向咧就係向東南面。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右邊咧就係呢個單位嘅 floor plan 啦，咁都係咧非常之市正嘅。咁如果咧呢個單位喺市面上而家係1750磅租出嘅話咧，咁個租金回報率咧就係有5.2% 嘅。咁假設5年之後咧租金係上升30% 嘅話咧，咁呢度咧每個月嘅租金咧就會上升去到2275磅一個月嘅喎。咁個租金回報率咧就係會去到6.8% 嘅。
咁所以咧，對於一啲咧係想長線收租、有穩定被動收入嘅人士嚟講咧，呢類型嘅單位咧都係咧非常之值得考慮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去睇多一間一房啦。咁呢間一房咧就會係位於10樓嘅，咁亦都咧會有一個開揚嘅景觀，咁都非常之適合自住啦。咁佢嘅室內面積咧就有541尺嘅，而個朝向咧就係向東南面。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右邊咧就係呢一個單位嘅 floor plan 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睇下咧，嗱呢一幅咧就係咧個 model 嘅圖片啦。大家可以見到紅色框住嘅咧就係呢一個單位嘅位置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前面咧係唔會有樓去到遮住你嘅景觀啦，係可以享受到咧一個開揚嘅景觀嘅。接住落嚟咧，就會帶大家睇一個最入門嘅兩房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位於3樓嘅，咁個售價咧就係535000鎊啦。室內嘅面積咧就有715尺，而個朝向咧就係向東北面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右邊咧就係呢一個單位嘅 floor plan。咁呢個單位咧，如果係用2300鎊租出嘅話咧，個租金回報率咧係有5.2% 嘅喎。咁同樣地啦，假設5年之後咧，租金係上升30% 嘅話咧，咁每個月咧呢一度嘅租金咧就會上升去到3000鎊一個月嘅喎。咁個租金回報率咧就會去到6.7% 嘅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又會再睇多一間兩房。咁呢間兩房咧就會係可以擁有一個咧開揚嘅景觀啦。咁佢就係位於10樓嘅，咁個室內面積咧就有789尺啦。朝向嘅話咧，呢個單位咧就係有雙朝向嘅，咁就係分別係東南啦，同埋係西南嘅。咁右邊咧，我哋都可以見到呢一個單位嘅 floor plan 啦。跟住咧，我哋就繼續睇下啦。咁呢個咧就係個 model 嘅圖片啦。大家可以見到紅色圈住就係單位嘅位置啦。咁所以咧，呢個單位咧係兩個朝向咧都可以咧享受到一個開揚嘅景觀嘅。咁所以咧都係非常之適合自住咯。最後咧就會帶大家睇一睇 Colindale Gardens 嘅示範單位啦。咁大家咧就可以更加了解清楚呢一度嘅裝修標準係點樣樣㗎啦。咁如果咧大家係有興趣嚟到實地參觀嘅話咧，就記得即刻聯絡我哋啦。